好叻機㗎。Welcome my K 先。不如我哋玩下嘅 game 算啦。你玩下嘅 game 算啦。啦，好啦，你玩緊嘅 game 算啦。輸得好慘啊！頭先我哋。仲要係不斷咁樣笑嘅，連個天都唔俾可稱咯玩啦。做成就啊！我要啊！我做晒咯喎，我未啊，我做晒啦。我未啊，你幫我擊飛啊！係啊，我唔會幫你做成就嘅，放棄啦。咦，而家講到六千啫喎，之前8000㗎喎。吓係唔係不嬲都係6000啊？改咗好耐啦。我唔會幫你做成就嘅，放棄啦，天天。唔好謀殺啦，好唔好啊？何公公。那聲緊哦，聽日爬唔到喎，竟然。喂 TNT，喂阿 Case，喂向後走。唔向後走啊！搶傷我，乜都搶唔到。雖然話係乜都搶唔到啫。我天鞋啊！哎呀，啊！搶唔到啊！我搶咗啊嘛，梗係啦，死走啦！我跟住咗。你戴翻個鐵頭盔啦！啊！有人啦，揼佢啊！揼佢啊！我擊飛啊嚟！好打我！我哋唔可以，我哋今場正經唔可以唔着裝啊！冇啊，反正我哋最後都唔會俾你贏噶啦！你唔着裝嗱！有架係有咩意思？船啊，俾你啊！我你錯。你炒爆佢之後，板木劍俾我哋好過啦！哇！呢度有得上樓喎，好靚！唔好蝦我，唔好蝦我。乜嘢啊你哋？我喺上面好安全咁揾緊箱噶嘛？拜拜，拜拜。係啊，陪埋我啦！喂，邊個打我啊？我喺上面斬緊蜘蛛絲啊！哇！卡死咗！哇！卡死咗！做乜嘢啊你哋兩個？哇！哇！我見到有個姓 TNT 嘅人啦，姓梁嘅人啦，梁生。算啦，不如着翻裝算啦，唉。我真係要做成就啊，唔係講笑。放心啦，我哋唔會俾你贏噶，你要贏咗你先可以完成個成就啊！俾翻木劍你啊！你要贏咗你先可以做個成就啊！新人啊！哇！斬佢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啊！冇得上嘅，落去啦，佢呃我錢喎，落去啦！佢浪費我青春啊！我見到有人啦，着皮裝㗎。死啦！啲青春豆死啦！咩青春豆？青青豆啊！青青豆好一個。青青豆。我落咗嚟啦，你喺邊啊？我喺中間喎。啊！俾啲嘢我啊！你後邊啊！你望下。我點解瞓咗喺度嘅佢？喂，你唔好望住啊！救命！喂，爹哋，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喂，救命啊！彈佢，彈佢。喂 TNT 過嚟望下我。喂，你彈到我啊！喂，啲裝好靚啊，繼續追。追啊！追啊！死都追啊！佢冇乜血噶啦。啊！力機啊！少少咋？你唔好再力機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係我彈咗出啊！冇嘢啊佢。喂呀！你唔好打我啊！喂，我俾人追翻轉頭喂呀！啊！邊個打我啊？喂，呢度，救我！我死啦！我都就死啦！喂，唔好打我，唔好打我，千祈唔好打我。我都係一格半，走。我着翻啲裝先啦，我哋。我唔着。你望你右邊。我大咗細樹啊！我暫時嚟講我安全啊。喂 ，TNT 過翻嚟啊！着裝啊！我唔着裝。冇，我唔會俾你贏噶，放棄啦！放棄啦！你喂，你望你後邊啊！喂，唔知咩，落去打佢啦！唉，哇，好痛啊！我冇血啦！唉，冇血。冇啊！我 keep 住5格血斬死佢。我俾啲裝你啊！唔要啊！金貨要唔要啊？唔要啊！俾你自己着啦。反正我都唔俾你贏噶，你放棄啦。你去咗邊啊？你識咁閃噶？我去 surprise job。喺邊啊？surprise job 唔知喎，死啦！surprise job 238127。238之後127咯，呢度我見到好似見到月亮咁快。
吓？邊度啊？真係？我見到我知啦，我知啦。呢度，我哋相差100幾格。快啲，過嚟！我依家有6格半嘅房我面。見到啦，塔上面。啊唔係，我依家有5格半嘅房面。唔係係塔底啊！我哋要慢慢偷雞咁衝入。阿柯清咯，係咪仲喺度啊？算啦，我着裝。你着啦。有人啊！有杯茶打佢啦。搭佢！我想，喂，冇嘢嘅，垃圾嚟嘅，裏邊啲嘢垃圾嚟，我都有。喂，頭先個走反啊，青山嗰個啊，青山就，喂，開始嗰時個走反，佢彈去邊啊？哇！我死！哇！得翻。你後邊。哇！你咁嚇我啊！哇！冇乜血啦，翻4格就點走？哇！喂，走啊！唔夠跳啊！走。咗啦。喂，我有冇嘢食啊？冇嘢食喎，俾嘢食我冇晒驚我度，我冇嘢食啊！俾條鎖鏈褲你。哇！我翻兩滴啊！冇搞錯，你可以唔俾嘢食我嘅。我俾咗嘢食你啦，係你唔接啊！我點知啊？好可憐啊！我本來贏緊㗎。點解阿青青攞唔閃咗？佢幾時走咗嘅？中途退場啊！我死咗好耐咯。咦，好賤啦！呢啲一早又唔俾嘢食我。謀殺啦！我幫你睇下嗰2個人啲裝。喂，有 team 喎，team 嚟嘅喎，有個人 team 嚟嘅喎。我見到啦，我見到嗰個人啦。有2個 team 咯。有2個藍地嘅，佢哋去緊 spawn point，佢哋唔齊裝㗎，你應該夠佢跳。唔識玩嘅嗰2個人，好似條大仔咁樣，好衰咯！天有冇工作台啊？好衰咯，唔識你啊家陣。有冇扶魔術啊？冇啊，唔識你啊！我而家你邊個啊？你邊個啊？我都唔知喎。你究竟係邊個？你要小心啊！你係邊個？我幫你揾下啲人喺邊啊！有個嗰兩個咪喺頭先你喺度，我俾人殺嗰度咯。佢執緊我啲嘢咯，佢而家齊裝啦。喂，你做咩唔執咗啲鐵鞋啊？佢哋而家咪就係佢咩裝？而家咩裝先？我已經夾6格保護夾值，你唔執晒啲裝，佢而家喺度執裝啊！你兩個，佢哋而家執成點啊？執到齊裝咯，佢哋本來唔齊裝，就而家執到齊裝。冇啊，有一個齊裝，一個唔齊裝。有冇哇！小心佢有個人啲裝同你一樣啊！哇！佢哋而家喺度屏障㗎，小心嗰個人都齊裝啊！應該佢哋2個 team 咯。喂，佢個 team 行開咗，我行翻嚟。surprise 啊 ！surprise！ 我見到一個啦，67格㗎。佢哋依家喺度派緊裝咯。佢冇空夾咯，冇。佢係嗰個人。啱啦，挑佢。打佢！喂，點解嗰個女仔個肩嗰個人係唔識玩嘅喎？佢係連着甲佢都唔識喎，頭先。喂！你夠唔夠跳啊？一個，佢唔識玩㗎。兩個唔識玩，嗰個女係唔識玩，你基本上斬明個男嗰個就得㗎啦。我嗰信有咩㗎？喂，嗰個人死咯喎！你贏啦！鐵劍。喂，得啦，你贏咗啦，佢喺上邊啦，佢死啦。我睇住佢跌落街，死咗啦。
佢係企咗喺上面勁戇居咁俾人整，俾個屏障整死咗咯。俾個屏障。我可以合轉劍㗎。咦，好衰咯，賣走我。又要嚟到第二盤啦。你一賣有球榮喎。咦，佢出咗去咯，叫佢打蛇翻嚟啦。佢冇 F band 嘅。呢個係喂去。去翻15啦，去翻準備3、2、1，再見。3。